嚟到第6條題目呢一度咧，今次我就會示範翻兩個方法。咁首先 method 1咧就係同我必須要有嘅基本功啊。咁你今次咧就會有2/6-5x，然之後就再減1/6+5x。咁第一步咧，我哋就先做翻個通分母，咁所以詳細啲，我就先抄翻題目出嚟多一次。咁你通完分母咧，個分母就會係6-5x 再乘呢個6+5x 㗎。咁所以對於第一嚿份數嚟講，我就先上下補翻個6+5x 俾佢。咁所以 denominator 我哋就會有6+5x，numerator 同樣地都會有呢個6+5x。咁然之後對於第二嚿份數嚟講咧，咁我哋就上下補翻個6+5x 俾佢啦。咁所以而家 denominator 有6+5x，numerator 亦都會有呢個6+5x。嚟到以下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已經完成咗通分母嗰一個步驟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先處理翻 denominator 咧，一般嚟講我哋都可以兩個括號咁樣照抄。咁但係睇翻答案嘅 option 咧，佢今次就將佢 expand 咗啊。咁其實咁啱，我哋呢一度咧就會 a 減 b 乘 a 加 b 嘅 format，咁所以就會 a square 減 b square 啦。6嘅 square 就會係36，然之後就再減 5x 乘過嘅 square 咧，就會係 25x 嘅 square。咁至於喺個 numerator 嘅位置，咁我就直接拆翻括號啦。而家我哋就會有12再加 10x， 然之後就減緊成嚿啊。咁所以咧就會係減6，然之後咧就會係加呢個 5x 㗎。咁所以當我哋 simplify 咗佢 numerator 嘅位置咧就會係 15x， 然之後就再加6。咁 denominator 咧就同樣地都為36，再減翻 25x square。咁因此呢一條嘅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D 啊。喺之後咧亦都會講解埋呢個 method 2。咁不過重申多次啦 ，method 2咧就只限於 MC， 因為我哋 method 1呢個基本功咧都非常之重要啊。咁 method 2今次咧我哋就直接代一個數，咁你將 x 咧就會係代做7。咁同咧亦都可以留意翻我點樣撳部計數機啊。咁首先喺以下呢個位置，我就先將7咧我就儲存去 x 啦。咁所以我哋題目嘅呢一個 expression 嚟講咧，就會係2再除呢個6-5x， 咁就留意翻啲括號，然之後就再減翻1，再除翻呢個咧就會係6+5x。咁我撳完出嚟個數值咧，咁就會係一個咁核突嘅數冇所謂，我就將佢變翻做份數。咁我哋咧就會知道係-111 over 1189，咁我亦都先 mark 翻低-111 over 呢個1189。喺下一步咧，我就再將 A、B、C、D 4個 option 咧就逐個撳翻出嚟。咁首先對於 option A 嚟講，我哋就會有6-5x， 然之後咧就再除翻呢個36-25x 嘅 square 啦。咁撳完出嚟之後，同樣地變翻份數咧，就會得知道係呢個1/41。咁同咧都唔需要太擔心嘅，因為咧我哋就唔需要全部撳過晒。你會見得到對於 option A 以及 option B 嚟講咧，其實就淨係 numerator 嘅位置就由減變咗做加。咁所以我就先撳翻呢個左手邊啦，然之後撳上掣就翻去最前邊。咁我就將佢咧就變咗做加。咁撳完出嚟咧就會得知道係-1/29。咁跟住咧，對於 option C 嚟講，今次咧就會係6-15x 啦。咁同樣地啦，我就先撳左箭嘴，然之後上翻去，我就將佢變咗做-15x。咁所以撳完出嚟咧，就會得知道而家對於 option C 嚟講就會99再 over 翻呢個1189，以及去到最尾 option D 呢一個咧，咁你今次就將佢變咗作為6+15x 啦。咁撳咗出嚟咧，就會係呢個-111 over 1189。咁同喺呢一度會見得到，就只有 option D 嘅數值咧，先同題目呢一個咧就係一樣㗎。咁所以利用代數咧，就算我哋真係基本功真係好弱啦，我哋都有辦法可以揾出正確嘅答案㗎。